今日咧就已经4月21日啦。我提一提所有嘅香港人，如果你系未登记做选民嘅，你仲有2个礼拜时间啫，因为5月2日就截止噶啦。最近大家都可能有留意到啊，呢个中联办啊同埋港澳办咧就明显违反22条基本法去干预香港内部事务。点解佢讲啲咁幼稚、细路仔听落都会笑嘅嘢咧？因為其中的理由是有選舉啊，有史以來呢個真係啦，真係有機會係可以衝到一個過半，即係起碼喺個議會裏面投降。但係可能佢仲狼啲都唔頂啊！依、這個永遠都唔排除嘅。但係如果我哋喺個制度裏面可以佔領到位置咧，佢去打壓個藉口就會少好多。嚟緊咧5月2日就係最後嘅選民登記日。咁如果你仲未成為選民嘅咧，記得登記。如果你可能係一個功能組別，你自己都唔知嘅話咧，你新登記咧仍然都係5月2日嘅。今年9月立法會選舉係非常重要嘅一次，35+做唔做到就靠你哋啦。住喺海外嘅朋友亦都鼓勵你啦，翻嚟香港探親之外，記得投票，記得喺5月2日。今年5月2日，5月2日，各位未做選民嘅。特別是年輕的一輩咧，我哋嘅登記率是最低的。如果你7月25日之前咧已經98歲嘅話咧，你亦都可以登記。行使個投票權，先要喺5月2日之前登記。因為而家你都知道香港嘅形勢好緊張啦，咁今次嘅選舉咧係非常之重要，都一票都不能少嘅。一定要翻嚟投票。